点解我见到报道话你话要建呢个即系超级监狱嘅？南丫岛系可以发展到一个，而里边咧仲可以。哦、OK。咁所以大家系对呢个南丫岛起超级监狱误解嘅。呢、這个超级监狱嘅构思系2003年已经有人提出过嘅，而惩教署系好欢迎嘅。中国系共产党主政嘛，香港人是完全冇可能做到呢个国家主席。你有冇意见咧？对于香港成立呢个共产党支部，等香港嘅未来年青人系有一个机会系贡献自己俾全个党或者全个中国。即系呢个节目系贡献俾个社会 ，share 我嘅 thought。我覺得我要的資訊想跟大家 share 的是越廣泛的平台那就越好了，我是不收錢也不收錢的。即是這個節目如果你覺得有教育性的更好了。欢迎回到你是谭新强世界 Zoom 继续 Eddie 同埋今日嘅嘉宾冼国林师傅啊，欢迎两位，系欢迎欢迎，OK 系啦，阿威威，不如你开始问先啦吓，第二部分。我一个比较肤浅嘅问题，因为我听到阿冼师傅出嚟咧，跟住啲群组入边有人话陪跑啫，师傅啊，有冇人咁样话你啊？我谂讲呢样嘢嘅人都好多不少。但是呢隨著我有兩份政綱出了之後呢，啲人就開始有少少改變啦。第一，我真係好真心寫咗兩份政綱，而陸續仲會有幾份政綱出嚟，裡面嘅內容亦都好多人都認同我政綱裏面講嘅嘢。咁陪唔陪跑呢，我可以話咧，我自己出得嚟呢就一定係想贏，根本冇可能我陪任何人跑，亦都冇人指示我出嚟同人陪跑，所以呢句說話呢係唔成立嘅。OK，Eddie、okay, 你是不是有其他问题？首先当然支持啊冼师傅这个精神啦、啊，系啦，出得嚟参选，即、就、系、是、一定是要有一个胜利的一个信心嘅，如果唔系就即系嘥时间啦，系嘛，即系啊得唔得系另外一件事吓、啊。但 anyway，、第二个讨论嘅呢个，即、就、系、是、我觉得冚唪相关嘅，即、就、系、是、我头先当然好着重讲咗讨论咗好多关于疫情咁，但系如果假設即疫情受控，我覺得如果不受控就都唔使講經濟噶啦，咩都唔使講。但係如果假如嗰度有啲緩和啊，咁樣係咯，長遠啲嚟講啊，冼師傅，不如聽下你講對於香港經濟，即我覺得最近呢幾年當然是五勞七傷啦嚇。咁你有咩大計係幫助到香港個經濟係有啲改變嗰個局面呢？首先咧，其實咧，香港要搞好一個經濟，任何一個地區搞好經濟。先要搞好個政府架構個施政，即係話，如果你政治處理得唔好，我哋講治國先治利。如果你連利治都搞唔好嘅話，你咩經濟計劃出嚟效果咧，都係事倍功半。咁呢個我第一個。第二個咧就話，而家香港咧係好多傳統經濟板塊咧嘅前景唔係咁樂觀，或者發展空間唔大嘅咧，我哋係咪摒棄佢？唔係。所以我個經濟政策咧就叫故舊揚新。就是先巩固或者优化传统的经济板块，再发展两个新的经济板块。而我认为香港的潜质比较大的经济板块两个，第一个是金融，第二个就是创科。金融就很简单，我们香港现在所谓金融市场只有股票而已， bond market 又没有， future market 又没有， commodity market 又没有。所以其實香港是否真真正正的金融中心呢？我成日都懷疑緊自己，香港除了股票有什麼突出呢？咁呢個是我希望在金融板塊發展，即係呢個係第一。第二咧就喺與此同時咧，就一定要解決個房屋問題。房屋問題咧就去可以減少民怨，人人安居樂業嘅話，仲邊有人搞咁多事咧？咁所以尋找土地咧，其實係我一個重中之重嘅。咁我亦都有信心，亦都出咗，可能你哋未得睇我第一份嘅政綱咧，就已經講咗房屋政策。我係可以善用離島嘅地啦，發掘啲新嘅，或者將嗰啲土地嘅使用重組啦。咁咧就我有信心，五年內咧就將嗰、那個公屋輪候嘅時間由6年至到3年以下。咁呢一個咧就已經係一個好嘅重大改變，同埋劏房問題其實唔難解決，一有土地。
供應咧就自然好易解決。呢個係我嘅希望喺五年內已經可以做嘅。冼師傅，我其實都之前有即係我自己都有諗過或者討論過關於房屋問題啊。咁我覺得兩樣嘢，第一樣咧就係短期好明顯，即係啲人想申請公屋啊，嗰個輪候時間好長，咁呢個要需要舒緩啦。咁但係我覺得。其实香港你看看个人口老化问题很严重，而且因为又有这个移民的问题，其实已经是由很低的人口增长率到现在是负增长，所以如果你现在说大量起很多楼或者释放很多土地出来，会不会反而就像内地那样，会不会长远反而制造一个过剩，是严重的过剩问题？因为你其实现在同时不停幼稚园小学大学现在都说要杀校，都是要减少个位置，因为不够学生，医院有些其实如果都是要关门的，所以你现在说、哦、我譬如释放很多地，起很多 unit 出来，所以我自己的看法，其实香港的房屋问题不只是说不够 unit 那么简单，是那个最低面积，现在终于我讲了很久了，现在终于说好像开始讲，是你的屋是小到不人道，因为你不停想逼高个尺价的问题，所以我觉得即如果太过简单去即是说起很多 unit 出来，但是不考虑那个 quality、啊。当然我觉得香港即比例上太多这个郊野公园了，即应该是生活得好的环境。但是即你明白吗，即如果你短期内只是说为了解决上楼的时间问题起很多 unit 出来，那就是长远这个可能是一个很严重的祸害来的。因为香港人口是负增长的。首先你要分得清楚，我们作为一个政府呢是要长中短要兼顾的。那短期呢其实呢所谓释放呢我是善用土地资源的。譬如我提议将南丫岛1350公顷在港岛南起条桥过去已经即时可以用到1350公顷。咁我将譬如举个例，我建议将南丫岛发展成一个咩可以有旅游啦，有居住40万人以上的地方啦，可以是一个休憩地方。咁呢、这个即是好似我哋嗰个叫做马湾咁。马湾是有居住地方，亦都系休闲地方。咁啊，呢个系一样嘢。第二咧，其实老人问题我有兼顾到，因为而家老人问题好严重。其实安老院大家可能唔知，轮候时间真系唔会比轮候公屋低。而且安老个服务咧，亦都要兼顾。其实喺我第二份政纲度咧，已经咁嘅安老服务。譬如好简单，而家好多空置院校，老人家咧有两种，一种咧系行动自如嘅。一种咧系直情已经行到嘅，咁呢两种咧，我哋都要兼行动自如嘅，可以做一啲优质嘅安老院俾佢，就系将一啲空置咗学校咧，去优化佢改良，加翻啲 lift， 加翻啲电梯。咁至于嗰啲喐唔到嘅咧，其实咧我哋可以考虑咧，将啲商厦嚟，因为商厦咧唔系工厦嗰个 loading 啊，无论楼底啊或者嗰个负重咧都够嘅。咁嗰啲咧，因为佢根本你整到咁靓个花园俾佢，佢都唔会去享受到嘅话咧，嗰啲咧同埋佢嘅设施系比较重型大型嘅，我哋可能考虑呢啲。其实我系长中短都有，不过喺节目咁短咧，我哋好难去完全讲得好清楚。咁所以我就作为一个从政者，系要我有句口号嘅就系、是、要均衡兼顾各阶层嘅合理权益，亦都唔主张仇富，亦都唔会摒弃某个。如果你看我第二份政纲，就关于特殊教育，香港最缺少的特殊教育，而我特殊教育我是着墨很多，所以我是兼顾弱势社群为主的，所以大家不要就这样听话有些误会，我是只是想着起些屋长期的空置，绝对不会的。很简单、我是赞成一样东西，有政府有些做数的，什么叫做数呢？他说起了几多个单位，但其实原来那平均是讲的百几二百尺，佢單位數咪多咗，實際上居住人嘅面積咧係少咗嘅。咁呢個我係絕對唔贊成嘅。我係贊成每一個人都應該有個最基本嘅尺數。我同呢點我同你冇分歧嘅。好啊，好啊，好啊。咁樣咁經濟方面，我呢度你講打斷下。點解我見到報道話你話要建呢個即係超級監獄嘅？呢度可唔可以解釋下？可以解釋，好多人嘅誤會，我話南丫島就整一個超級監獄就算數。南丫島係1350公頃，再向西南海填埋咧就有1500公頃，呢啲全部喺五年之內做到嘅。而我哋嗰個明日大嶼咧係要25000得1600公頃，咁呢個咧我就覺得我太長遠嘅嘢我都未必有命睇得到。
咁南丫島只係大約200公頃係一個超級監獄，而將所有市區28個監獄咧係全部集中咗一個超級監獄，然後剩翻大約1300公頃咧係可以發展到一個旅遊度假、遊艇、水上活動中心嘅地方，而裏邊咧仲可以裝到400,000人。咁所以大家係對呢個南丫島起超級監獄誤解嘅，仲有咁樣就即時可以釋放到市區好多，譬如赤柱有四個監獄，大家可能唔知，又得一個赤柱監獄。赤柱有白沙、東頭、赤柱、馬灣、馬坑四個監獄嘅，淨係釋放咗呢四個監獄出嚟啊，就已經香港市區多咗好多地。大家只話淨係聽到一橛，就以為成個南丫島起個超級監獄係錯。你諗下，1500幾公頃，只係200公頃係我哋起監獄。就1300几公顷是几大啊？系话咩？等于港岛嘅四分一咁多，因为港岛咧就83公里，即系8300公顷。如果有1500、1700几咧，就五分一嘅港岛咁大。嗯，明白。因为大家传媒咧中意即系哗众取宠咧，就咩超级监狱加埋你嘅背景咧，大家有咩事啊？其实你嘅 main point 咧就系将现有嘅监狱release 咗出嚟，喺更多其他嘅即系应该有嘅缺少嘅单位， yes. 所以将个监狱摆喺即系南丫岛，系咁嘅意思。OK， 可以继续啊。仲有一样，呢个监狱嘅构思系2003已经有人提出过嘅，而惩教处系好欢迎嘅，因为集中咗咧资源啊或者咩都可以有经济效益。但系当时佢哋选点系错咗嘅，选点系喜灵洲，根本6000几个惩教员点样搭船翻工咧？但系如果南丫岛咧？只要在港島南起條，因為南丫島距離港島南三公里嘅啫，起條三公里嘅跨海大橋咧，係解決曬任何問題。嗯 ，OK，Eddie， 係啊，我想再有多一個問題，即係一來關於金融業啦，同埋呢個，即係我覺得我以前自己節目都講過，我就覺得其實我諗香港人有部分即係話可以講不滿啊，或者佢哋睇唔到個前途咧，我覺得個原因咧。是因为我觉得过去这20年呢，就算金融业为例，就是见到很多不对称的机会 的流向，就是说国内很多的机构和人呢就可以来香港比较容易地就拿到这个居留资格或者是专业资格，就是可以在证监登记，无论个人或者公司。而呢其实香港当然有一样有 CEPA， 但其实尤其是金融业是不涵括在里面的，所以呢金融业或者整体来讲，香港人我以前讲就是其实在国内拿不到一个所谓的国民待遇，就是小至之前讲话的身份证，就是你回乡证和内地人身份证都不同的，就是你拿到 的福利啊或者你的权利呢其实是不一样的。那我觉得这个就形成了就是你不可以有个对流的，就是香港人比如某些行业你回大陆开茶餐厅按摩可能OK 的，但我可以告诉你，即是金融和很多行业其实仍然是涵盖不到的。而你说讲金融业，冼师傅说香港只得股票，没什么，其实当然譬如你看很多外国的金融中心，其实它最主要是做资产管理。但是首先资产管理有人都最近问我，即是有些其实中联办的官员都问我，资产管理其实是哪个行业代表？其实我们不入金融业，又不入这个股票业，我哋系冇代表嘅，冇声音嘅，所以其实亦都系啊，争取唔到任何嘅影响。即系就算话你电影都仲话可以喺政府申请啲基金啊，咁但系其实金融业系完全冇嘅。而我例如即系个机会系单向由内地啲人嚟香港，唔知香港，即系我以前形容过咧，即系喺内地以前仲可以坐飞机嘅时候，翻嚟香港咧，竟然奇怪到系国际出发嘅，你喺北京入去闸口就唔系国内出发嘅。咁即系我觉得呢个其实。我覺得很影響香港未來的人的發展，即之所以我都坦白講，啲人不滿就係覺得其實啱與錯都話，佢哋觀點就係香港的好的地方住的或者寫字樓定係好的工作機會，冚唪唥係內地人嚟到 display 咗原本即係香港土生土長的人。咁我覺得呢個作為一個國際金融城市，就係 New York 啲人啲老闆很多不是土生土長喺 New York， 可能來自倫敦啊、Chicago、California 日本、中國都有的，咁但係不過係對流噶嘛，咁你 New York 啲人又可以走去第二度噶嘛，但係香港人咧就 kind of 走唔係幾多嘅，即係大灣區話想融入佢哋，但係其實真係我講話金融業啊，冼師傅都話呢個係重中之處之一咧，其實絕對冇國民待遇喺內地啊。嗱，我回應兩樣嘢先。第一咧，你話喺金融服務業咧冇嗰啲即係個人理財嘅產品啦，
嘅代表係咪？代表啊，其實唔係，其實嗰十七個代表裏邊咧，有好多個咧，本身有個證券公司有六號牌、九號牌有齊嘅，所以你話冇代表咧，其實呢個係可能你唔太理解，即係你若講唔係立法會啊，立法會嘅議席功能組別係冇一個係代表呢個資產管理嘅。嗱，其實咧，阿李維宏咧就係、是。金融界的代表，他的公司呢就是李東海的，他的公司就是有六號牌、九號牌的，其實他是代表三個，即是普通證券行一號牌、六號牌、九號牌，李維宏是有足的，相反說以前張華峰就未必有足，李維宏是有足的，所以是他有啫，但我即係話有九號牌的人不可以去功能組別投他票的，這個是事實的。其實因為咁樣，唔係咁樣計嘅。佢係投票咧，佢呢個組別嘅投票係全民投票嘅，即係話自己去投票。所以嗱，我哋先唔好話呢樣咧。李維宏本身就係一個你講嘅老牌高牌嘅有代表性先啦。我哋第二個就話國民待遇嗰度啦。其實我都同意某啲程度爭取到國民待遇嘅，但係因為如果一國兩制之下咧，嗱，其實外資入去國內都係冇國民待遇，同意啊。但係香港因為一國兩制，我哋自己成日強調香港獨立，香港。對於國內的醫生，我冇話要香港獨立啊，唔係獨立，講個待遇啊，你冇諗錯咗。嗱，你知唔知我哋香港嘅醫學界，國內嘅醫生唔可以嚟香港要考試，係咪一樣啫？同樣，我哋香港要去考試喺大灣區，而家律師開始可以考試喺大灣區做出一啲服務。其實呢、這個嗰、那個界咧係開始慢慢寬嘅，係以前係冇嘅，呢、這個我承認嘅。嗱，好似我哋電影業咁咧，其實我哋而家咧。香港電影要入大陸要做咩？第一 CIPA 啦，但 CIPA 根本冇意思對我哋嚟講。第二要合拍片，要合拍片一定要同國內合拍。其實我哋仲有第三，我哋發行電影法係冇得去做嘅。但我而家都希望，如果我當選嘅話咧，我爭取咧就喺大灣區咧，就由港電總局成立一個大灣區分局，就直接審批我電影，就容許我哋香港嘅電影電視咧就入大灣區，就可以唔需要經過 CIPA 或者合拍。同埋容許我哋香港嘅發行公司可以喺大灣區發行，呢、這個我哋係爭取緊嘅。咁至於你話國內係咪可以全民去做呢？如果透過一個考試機，因為大家你嘅政制同法律唔同嘅話，透過一個考試機制，可以係咪可以容許先由大灣區開始呢？咁我覺得呢個係我都係考慮之一嘅。所以你講我其實完全有留意到，因為我。自己拍電影嘅時候，已經係知道嗰個弊病喺度，但係而家開始陸續放寬緊嘅啦。咁不如講，仲有少少時間講下政治香港嘅未來啦。你都有關於譬如話23條啊，同埋你話個即係譬如話政治個政府架構嘅重組啊等等，咁有咩對於香港係咯？你好似話齋，如果政治都搞唔掂，就好難講經濟啦嚇。有依方面有咩意見咧？嗱，有幾樣嘢嘅。第一喺政府公務員咧。其實都仲有好多人係優秀嘅，因為點解我話出嚟參選咧？有好多公務員咧，就整個即係私信 Facebook 咁，我話好開心，係因為咧好多人話公務員做得差，其實唔係，佢哋好有熱誠嘅。不過係管理層嘅施政好咧，就令到佢食曬死貓。咁我唔排除呢個可能。咁所以我就覺得，如果公務員架構咧，就先重組嗰個咩咧懲處機制同埋個效率，即係話以話試我哋試過一個清潔工人。50歲開始犯事，就話要準備革扯佢，結果兜兜轉轉搞到咩咧？搞到佢55歲條友都未搞到。咁呢個機制係問題，因為而家咧部委咧就自己推薦咗就由公務員事務局去進行對嗰個公務員懲處，呢個要可以改嘅，因為將我哋有9個字，能者上，平者讓，容者退。如果秉承到呢一個去訂立嗰個懲處機制咧。個治理就好。第二，我係要求成立一個監察局，將廉政公署啊、申訴專員啊同埋審計署合併，就是、監察所有公務員、司法人員、公職人員 NGO， 特別 NGO 冇監管嘅，睇到香港兒童會嗰個已經知啦，監察曬呢啲咁嘅時候咧，就等於我哋可以咁講，我係學國內嘅中紀委嘅咁樣嘅時候咧，個理智就自然澄清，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去。發展我哋嘅經濟，咁我就覺得兩者配合咧係冇抵觸，亦都對一啲有能幹嘅公務員咧係有個公平嘅做法。呢個係我嘅理念。我仲有一個問題，就係
我覺得依廿幾年都有啲奇怪咧，就係即係中國當然係共產黨主政啦，咁即係咁然之後，反而香港咧，以我所知咧，就係冇一個正式嘅共產黨支部嘅。我以前我自己節目都講過，咁依個都影響到香港人，即係話攞唔到嗰個國民待遇啦，同埋即係始終中國係共產黨主政嘛，咁變咗你香港人最高嘅政治嘅理想就好似阿冼師傅就去當選。參選特首咁，即係香港人係完全冇可能做到呢個國家主席或者係黨書記嘅。咁我覺得你有冇意見咧？對於香港成立呢個共產黨支部，係咪應該即係你話地面化又好，或者係正式咁等香港嘅未來年青人係有一個機會係貢獻自己俾全個黨或者全個中國？咁呢個我覺得係好重要，因為你睇下中國嘅常委啊，差唔多每一次都有呢、這個。上海市委书记或者前书记，包括阿习主席自己啦，都韩正啊等等。但系香港人咧，虽然有政协副主席啦，即系有两位啦，但系喺个体制内，其实完全冇声音、冇代表嘅。嗱，我谂要分咗两个层次。香港喺一国两制之下咧，其实呢廿几年咧，好多人，就算我新一代，对共产党嗰个感觉仲系有啲负面嘅。但系而家随住时间，改變咧，開始好多人都認同共產黨咧喺嗰個管治方面咧，某啲程度優越過西方嘅所謂民主。咁據共產黨嗰個認嗰個尊重性或者真正認知係大咗。喺呢個時候咧，先至去做咧都唔遲。以前好多人覺得我係共產黨員，咁講俾人聽，但係我覺得地面化係遲早嘅事。另外咧，其實中國政府有中聯辦啦，有外交駐港專員。其实这些都是共产党。至于你说共产党有我们香港有没有机会有一天做到真的国家领导人级呢，我觉得不排除这个可能。但是首先香港要持好自己。如果你香港的行政长官连搞一个小小七百万人的香港都搞不定，你还妄想去做国家领导层，我觉得这个是有少少想得太快。但是我不排除有一天呢，如果香港的领导层做得很出色，他再提升到国家副总理啊，甚至常委级，我都唔排除嘅。不过都系嗰句，先走去香港先啦。嗯，好。咁啊，今日啊，好多谢啊，冼师傅啊，同埋 Eddie 啊，两个咧都对香港嘅未来啊、前景啊，同埋疫情作出自己嘅一啲意见嘅。咁希望冼师傅啊，继续努力，希望等到你好消息，好唔好啊？加油。OK， 今日 okay, 加油。OK， 多谢晒你时间。OK， 系，新年快乐。OK， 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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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OK。